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會拍一條片，教大家轉筆不過唔係嗰啲轉筆喎，嗰啲講咁樣嗰啲，我又唔知大家識唔識咧。咁嘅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啦。咁咧首先要準備一支筆，你唔好撳我筆頭嚟喎。咁咧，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先啦。嗱，咁咧。唔知大家識唔識？好啦，而家教大家啦。嗱，首先咧，你要咁樣，即係好似俾個 like 俾人，由呢度擘大隻手，你唔好整啦。然後咧，跟住咧，將呢度擺喺度夾住啲，跟住將呢個罅位，呢個都係夾住佢。然後咧，嗱，呢度將呢隻手指咁樣，即係呢度。嗱，咁樣推支筆，然後咧將呢隻手指咁樣推支筆，係啦，你唔好嘈啊！跟住嗱咁樣啊嘛，跟住就嗱呢個交叉位，然後咧嗱，好簡單咋？咁樣呢隻手推呢度，咁樣就得㗎。嗱，跟住咧你個朋友就會。轉到，咁相信大家都已經識啦。咁今日就教到嚟呢度啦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